外賣仔喺送外賣嘅時候撞鬼嘅故事，我相信大家都聽唔少。但係嗌外賣都撞鬼，我就真係第一次聽。今集嘅故事除咗心寒之外，聽完仲有啲心噏。而呢個故事係由一位女觀眾投稿，佢話呢單嘢咁多年嚟到今時今日都冇辦法解釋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故事馬上開始。大家好，我叫阿欣。喺好多年前，外賣 app 都仲未普及嘅年代，每次想叫外賣都要打電話去餐廳直接落單。我屋企附近就有一間家庭式經營嘅茶餐廳，我好中意食。呢度嘅招牌咖喱吉列豬扒飯真係冇得輸啊！外皮脆到嗦嗦聲，入邊塊肉勁厚啊，切開嚟仲超級 juicy。最正係佢個靈魂咖喱汁，香濃得嚟帶啲微辣，甜甜地超級惹味。好啦，而家唔係賣廣告嘅時候啊，我哋入翻正題啊！每逢星期六日夜晚，為咗獎勵成個星期辛辛苦苦返工嘅自己，只要嗰晚冇約人食飯，我都會打電話去呢間茶餐廳嗌咖喱吉列豬扒飯嚟食。每一次我都會嗌同一款食物，同一杯嘢飲，而呢個習慣持續咗整整成年。慢慢接電話嘅職員都已經認得我，有時佢仲會親自送埋外賣上嚟。每次大家見到面都會寒暄幾句。而呢個外賣仔佢叫阿俊。阿俊係一個年青人，19歲，讀緊書。星期六日唔使返學就去茶餐廳度做 part time，賺錢交學費，係一個幾乖幾純品嘅男仔。有次佢送外賣上嚟，我問佢點解你咁勤力嘅？接電話又係你，送外賣又係你。我諗碟咖喱飯唔係你煮咪咁癲啊嘛？阿俊就笑住咁話，梗唔係啦，不過送外賣會有 tips 啊嘛。我欣賞呢啲年輕人，所以我通常都會打賞少少俾佢。每次佢都會好開心咁樣多謝我，而臨走之前佢都會塞一張外賣紙俾我。我已經表示咗我有好多張，但係佢都係堅持俾一張我。有一次我依舊打電話嗌外賣，都係阿俊接聽，我依舊叫同一份咖喱吉列豬扒飯。阿俊就送咗份外賣上嚟，但係今次份豬扒飯啲味道怪怪的，好似冇乜味咁。可能個廚師唔記得落鹽。唉，算啦，人有失手。但係由呢一次開始，連續成個月都係咁，份咖喱吉列豬扒飯淡茂茂，完全冇味，直頭冇咗個靈魂啊！唔知係咪因為啲嘢唔好食，滿足唔到個大腦呢？呢排食完碟飯到臨瞓之前，又會好快肚餓，好想食宵夜。最近嗰一次外賣，我忍唔住問阿俊：你哋換咗廚師咩？點解咁難食嘅？阿俊就表示冇換過廚，仲話會幫我同廚房反映一下。喺呢個時候，隔籬屋陳伯出嚟倒垃圾。阿陳伯好客氣咁樣問候我：咦，阿欣食咗飯未啊？呢個時候，阿俊仲笑笑口咁樣幫我答：佢而家咪準備食外賣咯。我就話：哦，係啊，我而家食啊。阿俊就唔放過任何機會，即刻遞咗外賣紙俾陳伯。點知陳伯望都唔望一眼，就轉身行入後樓梯倒垃圾嘞。阿俊個樣有啲失落，我仲同阿俊講：啲老人家唔中意嗌外賣噶啦，由得佢啦。直到有一日，嗰日係星期五，公司活動提早完咗，所以早咗收工。突然又想食咖喱吉列豬扒飯，我見有時間，又加上係 Happy Friday，所以今次打算堂食。一嚟想食新鮮整嘅，二嚟順便可以同老闆反映一下近期咖喱飯水準下降嘅事。我一入到去，老闆竟然認得我，因為我都差唔多叫外賣叫咗成年，好耐都冇堂食啦，仲以為佢會唔記得我添。老闆就即刻安排咗個卡位俾我坐，仲問我係咪照舊。等咗一陣之後，新鮮熱辣嘅咖喱吉列豬扒飯就送到個台面啦，勁香啊！啱啱煮起嘅果然係唔同啲，平時外賣已經好高質，堂食完全係另一個層次。我拎起條匙羹食咗第一啖，我覺得好食到形容唔到啊，好似上咗天堂咁。同我呢個月嘅外賣食到嘅簡直係差天共地。我同老闆講：你啲吉列豬扒飯真係好好食。然後我就鼓起勇氣追問老闆，問佢點解近排我叫嗰啲外賣難食咗嘅。老闆就話：吓，乜你又叫外賣咩？我就係見到你成個月都冇嗌外賣，我以為你轉咗口味咋。有啊，上個禮拜先食完，阿俊接電話嘅，佢仲親自送埋上嚟。
喺呢個時候，老闆塊面青晒，佢細細聲話：阿俊，係啊，話時話阿俊呢？今日唔見佢嘅。啊係喎，今日星期五佢要返學喎。老闆就冇正面咁樣回答我，但係佢個樣好認真咁樣再問：你肯定冇叫錯咗第二間？我就話：咩啊，冇啦，叫咗咁多次，點會叫錯啊？你個電話係24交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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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嘛，我打到識背啦，點會叫錯啊？然後老闆就話：阿俊上個月死咗啦，上個月踩單車送外賣嗰陣，交通意外俾車撞死咗啦。我當時以為老闆講笑，但係老闆又唔似會拎呢啲嘢嚟玩。我由一個輕鬆愉快嘅心情，突然之間轉變為震驚、震驚同埋震驚。我一邊繼續食，一邊大腦喺度高速運轉，思考返呢一個月發生嘅事。當時完全冇辦法認真品嘗到嗰碟咖喱豬扒飯。我已經唔記得咗我係點樣食完碟飯埋單，同埋係點樣返屋企。我個腦入邊好混亂，好似突然之間失去咗處理資訊嘅能力咁，腦海裏邊不斷咁樣重複播放呢個月阿俊送外賣嘅畫面。我返到屋企一打開門，見到鞋櫃上面嗰沓外賣紙，我就更加懷疑自己呢個月見到嘅嘢係咪真。嗰晚我完全瞓唔着，係咁整理件事。我諗到幾個 point。第一，呢個月全部外賣電話都係由阿俊去接，冇其他人接過，係有啲奇怪。第二，呢個月我食緊嘅到底係啲乜嘢嚟啊？碟飯完全冇味，同埋確實呢排食完外賣之後都真係完全唔飽。一諗到呢一點，我就覺得好心寒。第三，隔籬屋陳伯出嚟倒垃圾嗰日，完全冇理會到阿俊。唔通嗰日陳伯根本就見唔到阿俊？我諗咗足足一日一夜，完全諗唔通。第二日我望住啲外賣紙，我唔敢叫外賣，我驚我會見到啲唔應該見到嘅嘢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外賣到啦。唔知大家覺得個故事點呢？如果你哋係阿欣，你哋仲會唔會打電話去呢間茶餐廳度嗌外賣？而可憐嘅阿俊，去到生命嘅最後一刻，都依然努力工作緊。會唔會係個意外嚟得太突然？阿俊到而家都仲未知道自己已經走咗呢？你哋有咩睇法？留言話我知啊！呢度係千行靈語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！如果鍾意我哋嘅故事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支持我哋，等我哋分享更多嘅靈異故事。撳埋個鐘仔，咁我哋定期出片就會通知大家啦。